呢度就有兩張相，一張相咧就係用維卓士影嘅，一張相咧就係用支 Sony G Master 影嘅。咁你估唔估到邊張相係用邊支鏡頭影嘅咧？咁咧就係1號咧就係維卓士，2號咧就係 Sony。你睇下兩張相擺一齊嚟睇，若果你睇個背景嗰個散景咧，其實真係冇乜分別。啲散景波波咧睇落去都係好自然，唔會話有啲礙眼嘅感覺。如果你睇嗰個邊邊角落頭啦，啲散景波波咧有少少呢個叫做 cat's eye effect， 即係有少少長條形嘅散景波波。咁但係咧都唔係好嚴重下。維卓士影出嚟張相咧個顏色咧就係比較暖少少，同埋咧個對比好似會高少少。咁呢一方面咧，第一陣間再講落去。咁就睇下另外嘅兩張相。咁你睇下背景個散景咧 ，Sony 影出嚟嘅相咧就多少少嗰個 cat's eye bokeh 嗰個散景波波咧就長條多少少，但係大致上嚟講啦嚇，兩支鏡頭嘅散景咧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咁當我收光圈嗰陣時咧 ，Sony 嗰個散景波波咧就比較圓啲。咁支維卓士咧去到F4嗰陣時咧就已經有少少嘅起角。